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，今日同大家示範呢一個咧就係橡筋操嘅梨狀肌。好啊，咁我哋點樣做啊？我哋將隻腳搭起，跟住咧用隻重心腳踩住嗰個橡筋。好啊，跟住咧我哋傾前，用另外一隻手揸住條橡筋。好啊，跟住咧用個新嘅力挺上嚟，呼，好落吸，係啊，大家睇清楚啲，揸住上呼吸，咁你感覺到 pat pat 嗰個底部咧係用緊力㗎。好，另外一邊，搭住。跟住咧，我哋攞落少少，睇下自己個柔韌度啦。好，跟住吸啖氣，呼吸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單手得㗎啦。嚇，膝頭屈起嗰邊就用嗰邊嘅手，記住。係啦，咁呢個有效可以練到個梨狀肌嘅。咁非常之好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